家好啊！咁咧今日就講像素療法。咁呢條片咧講像素療法，我就問好多朋友，咁你哋想問啲乜嘢號碼，咁而又可以幫到你哋嘅，咁我就想有啲號碼係即時可以去治療。咁佢哋就大部分好多咧都話咳，因為咳咧佢係止唔到，尤其是而家嘅疫情啦，因為佢哋咳咧，好多人就會打交啦，會彈開晒啦，咁亦都好多人會走咗九丈遠啦，咁所以咧咳咧係大家都至為恐懼嘅，咁所以我有見及此咧，今日就俾呢個止咳嘅號碼俾大家。咁止咳嘅號碼咧就係首先講念㗎啦，止咳嘅號碼咧就係82060，82060。呢組號碼係有兩節嘅，睇得清唔清楚？大家可以睇清楚啲。82060，咁呢組號碼兩節嘅，念嘅時候咧，一定係要飲一杯溫熱嘅水去幫助咧，係令到自己咧就會舒緩一啲個喉管啦，咁同埋係個氣管都會好啲。咁飲一杯溫熱嘅水咧，跟住再去念82060，82060。咁如果咧去咳得犀利嘅話，如果係真係咳得好犀利，咁亦都係可以用念嘅方法嘅。咁首先大家咧就係念咗先。咁早午晚咧係可以咳嘅時候就念，唔需要話特定幾多分鐘，念得越多越好。可以念大概幾分鐘咧，其實你都會有一種止咳唔再咳嘅嗰種感覺，喉嚨痕啊，或者係有少少覺得敏感啊。咁氣管敏感會引致喉道會痕癢啊，呢啲咧都好有效嘅，呢個號碼都好有效。咁所以就要安坐舒適咁樣去念。記得像素療法咧就唔可以邊行邊念，做運動去念，睇電視去念，完全都唔可以，係會反效果嘅。咁所以你瞓喺度念都得，舒適躺臥咁瞓喺度，同埋就係你眯埋眼輕聲咁念，亦都可以。咁唔一定咧係要坐喺度念嘅，瞓喺度念都可以。念到瞓着，慢慢你覺得唔咳瞓着啦，咁就可以停啦。咁除咗去念，一覺得唔舒服去念之外咧，咁呢個號碼咧同樣都係可以貼嘅。82060呢個號碼咧都可以貼喎。咁咧就貼喺邊度咧？就喺你嘅頸後邊嗰個位置，喉嚨後邊嗰個位置貼咗喺度啦。咁咧像素療法就唔可以貼喺心臟呢個位置附近，都唔可以。如果需要貼嘅就遠離心臟區域，記得遠離心臟區域。咁同埋咧就可以貼喺個後頸椎嗰個位置。咁貼咗之後咧，亦都有舒緩嗰個效果。咁呢個號碼亦都可以連喺枕頭嗰度嘅。如果你成日都會夜晚咳醒咗又瞓唔返，咳醒咗又瞓唔返，到底用邊個號碼好啲呢？咁如果咳醒咗瞓唔返，當然就要用呢個止咳嘅號碼。咁亦都可以喺淘寶嗰度買呢啲貼嘅。咁呢啲貼呢，就可以去有大大小小啦，有唔同嘅 size 啦。咁你可以唔同嘅 size 咧都可以剪落嚟貼喺個枕頭度，因應你嘅需要，想用乜嘢號碼咁就寫落去。咁最好啦，如果係咳嗽嘅號碼，你都可以係連喺枕頭嗰度，唔係任何號碼都可以貼嘅。咁所以可以貼嘅話咧，嗰啲我就會話俾你聽，咳嗽啊、發燒啊、頭痛啊、頸痛啊，呢啲都可以連喺枕頭度。
咁可以用唔同嘅 size，有大有細，呢啲都可以喺淘寶嗰度可以買到嘅。咁但係如果號碼唔係太長呢，我就建議可以用呢啲，咁亦都可以寫到好巨大。咁如果真係 cut 咗好耐啦，已經都唔好啊。咁我就建議大家寫大張啲巨型嘅82060咁大隻字寫落去，就連喺枕頭嗰度。咁記得就貼喺呢個位置，唔係黏貼嘅位置，可以瞓到個號碼。號碼係向上，可以瞓到個號碼，咁就可以幫助到大家。除咗念之外，亦都可以瞓，雙管齊下。呢個方法係好有效㗎，雙管齊下。記得可以買任何呢啲醫療膠貼，唔同 size 或者係呢啲長嘅膠貼都可以，就黏喺枕頭嗰度。咁可以黏咗枕頭，套翻個枕頭袋，舊咗之後，跟住就再重新寫過張。咁你可以貼上2-3個月，你唔換佢，有個枕頭套呢，唔需要換都可以嘅。咁除咗呢個號碼之外，咁其他有乜嘢問題呢，就可以喺 edmundpoon.com 裏邊嘅好大個玄機嗰度咁提問呢個像素療法嘅。咁亦都希望大家去 subscribe 啦，撳個鐘仔去訂閱我哋嘅頻道同埋讚好，多謝大家。